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啊！咁啊，上集咧喺呢個圍龍屋食完飯之後咧，今集咧就行咗一輪嘅山啊，嚟到咗呢一個梅縣嘅寧江寺啊。嗱，時間咧嚟到咗呢一個下晝啊3點10分，而家外邊咧18度，但係咧喺山上邊咧其實就幾涼爽下嘅。OK 啦，嗱咁啊，見到好多車咧喺度入緊去停車場啊，咁啊當然啦，我哋都係開車嚟，但係咧點解變咗我要行路咧，要爬山咧？實質就係因為咧喺山腳下邊1.6公里咧，佢就有停車場嘅。咁但係咧當時我哋睇導航咧顯示啊，上山咧塞車係半個鐘，然之後咧行路咧又係半個鐘喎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就決定咧，由山腳下邊咧行上嚟啦。嗱 ，OK， 嗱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入門口位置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先過嚟睇一睇呢一個叫做導向牌先啊嚇。嗱，咁其實咧呢度有咩玩咧？嗱，呢度咧除咗有個寧江寺之外啊。仲有最關鍵嘅就係咧，呢度咧會有好大片嘅櫻花。我哋可以睇到啊，呢度有個牌已經係櫻花主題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喺度稍時調整一下啊，馬上咧就要向上行㗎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寫住啦。梅州陰拿山櫻花園啊，櫻花節啊，咁啊春日限定嗱，咁咧呢度咧就係尋日啊呢一個櫻花園先開園嘅啫，咁啊今日咧我哋就馬上同大家過嚟，咁咧佢仲要喺前面呢度咧買張票啊，坐呢一個纜車，即係擺渡啦。仲要上去上邊啊，40蚊一個人啊，係嘛？40蚊來回一個人啦，先可以上到山頂，先可以睇得到嘅。嗱，咁呢度咧佢景區啦，咁啊整到似模似樣嚇。4A 級景區啊，國家4A 級景區喎，好犀利啊！咁啊呢邊咧比較多咩咧？我哋一路沿路上嚟睇到咧，就有人喺度種嗰沙田柚啦，同埋係啦有茶園啦，兩樣嘢嚇，主要產業啦算係。咁啊同埋咧旅遊觀光咯。我哋上嚟嗰條縣道係中國10大最靚縣道之一。咁啊，由市區開車嚟大概係40分鐘到啦，咁就要經過嗰條咧中國10大最美縣道啊，啱先太太講。前面呢度咧就係櫻花園售票點啦嚇，又要候車啊，跟住咧搭車上去。酒店就算啦，唔推薦嚇。景區酒店。嗱，呢度下邊有個許願橋。好啦，哇喺前面呢度咁樣排隊嘅？係啊，排隊買票同埋候車啊。哦。嗱，睇睇下。嗱，40蚊上櫻花接送車。坐巴士上去啊，擺渡巴士啊。
嗱，呢度就係嗰啲等車㗎嚇。嗱，你睇個大屏幕嗰個就係嗰啲櫻花位置。啱先我問咗啦，原來咧，我今日正式開完，琴日係試行啊。哦。原來靈山寺咧就唔使買票，直接向前行10分鐘。你要去櫻花園就要買票。我去排隊。兩個景區嚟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啊去櫻花園睇睇下。我哋去排隊買個票先。呢邊有個咁多人圍住嘅咩許願園喎。好啦，先排個隊嚇。好啦，啱啱就落咗車啦嚇，咁而家咧就往裏邊行啦嚇。嗱，我哋睇睇先，呢度有個介紹啊。呢度係叫粉紅加人櫻同福建山櫻為主喎，花期係2月到3月份。咁我哋沿途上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都見到環山公路啊。雖然咧時間就唔係好長，大概咧都係幾分鐘嘅啫，但係咧條路就好斜，環山公路上面咧都有櫻花嘅。睇下一陣間我哋落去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影到俾大家睇下咧？嗱，呢邊咧喺度排緊隊嘅就係準備落山㗎啦嚇。咁啊，自然咧呢啲咁靚嘅地方咧，就肯定好多人咧喺度影相留念㗎啦。上面好似係茶園嚟㗎，睇下去唔去得到茶園嗰個位？應該係冇問題嘅。好涼啊！山上面。係啊，係啊，呢邊咧就感覺上山凍咗啦。雖然咧寫都係18度啊。天氣都好舒服啊，今日太陽又好。諗啊，睇櫻花唔使去日本啦。啊，嚟梅州都有。可能個個肯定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好殘，今年好熱喎，可能係早開啊。係啊，因為天氣嘅問題啊，所以咧櫻花開得好早啊。係啊，咩花都開得好早啊。而家嚟南邊遊玩，真係花又靚，景又靚。哦，但係前面就係茶園，應該就係。哇！呢度好開闊喎。呢度咧應該就係開得最濃㗎啦，係嘛？而且係啱開，所以咧即係唔會有落櫻，全部都係新花。哇，好濃啊！哇，好靚喎，真係。櫻花花瓣係5瓣係咪？俾大家睇下。喺度採蜜。嗱，呢啲就茶園好似係。嚇，肯定啦！嗱，上面呢啲一層層呢啲係茶樹啊。嗱，下面呢啲都係一層層。好似廣州都冇咁大片櫻花嘅。廣州有喺天河城啊，唔係喺嗰個叫咩啊？珠江新城啊，有一片好2-3棵。我哋上次去嗰個海珠湖公園好似都有，但係冇咁多，呢個1000。我不喜歡照相哦。對，不喜歡拍照。沒有啊。啊，大家可以睇到，哇，漫山遍野嚇。不是吉祥。
呢個咁好，同啲茶開埋一齊。呢邊啲應該仲好多粒未開啊！係啊，嗱呢度咧有啲係俾大家睇下。人见人猫的狗不一样，做平常不好就骂我啊。有咩都要講嘢。前面呢棵紅啲㗎，好似係唔同品種㗎。兩個牌子啊嘛，兩個品種。兩個品種。一個係咩？一個係福建嘅，係啊。我哋喺度睇下。哇！呢個茶園好靚喎。呢個景色好開闊呢個視野。係啊，嗱。不過我行咗半個鐘上嚟，爬山爬上嚟。紅色嗰棵有咩唔同？嗱呢邊咧就係有一波咧係粉紅色嘅嚇，跟住咧其他嘅都係櫻花粉色。啊，呢一個係玫紅色啊，唔係粉紅色。嗱，突然之間有一棵係咁樣嘅玫紅色。係啊，嗱，我哋可以睇下佢啲花瓣咧。嗱，其實咧就好細一棵嘅啫。呢個係我哋平時最見到最標準嘅櫻花，我覺得呢個係嘛？係最標準嘅櫻花。後邊呢啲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嗱，呢種粉紅色嘅咧就大好多嘅。唉，漫山遍野。個個都係影相，爭先恐後。係啦。櫻花係唔香喎，冇櫻花味嘅。冇味㗎，櫻花係。咁市面上有好多嘢係櫻花味㗎嘛，係嘛？其實係冇味嘅。係啦。我向大家證實啊，櫻花係冇味㗎。嗱，又間唔中又有一棵係會唔會係有其他紅色嘅，品種嘅櫻花係香嘅咧？唔出奇咁就。我知道，冇啊。有啊，哇！睇開得幾燦爛，好靚。好多蜜蜂啊！嗱，真係不枉我哋行咗半個鐘頭嘅路啊！再搭咗呢一個40蚊嘅車往返啊！咁都係搭車仔，你俾你行一啱先嗰段路，我唔會用得嘅。啊，仲要係上坡㗎，上坡又加急彎。唉！上嚟。嗱，確實真係有好多人啊，有好多遊客啊。我哋叫粗風嚟啊，今日淨係開完第一日咋。係咪？尋晚試運行啊，要唔要上去啊？行咗呢度先啊！每年都有嘅，佢呢度每年都係呢個季節就會有呢個櫻花園開放。不過我睇咗一下社交媒體，上年啊啱好2月份嘅時候落雨啊，陰。所以就冇嘢睇啦。唔係冇嘢睇，就天氣唔好咯。今日就真係天氣好好啦，啱好有農曆過年。係趕上咗好時候。休假都咁多人，有以前唔休假都係咁多人。
佢啲櫻花樹好大棵喎，佢唔係話新種嘅喎，佢種咗好耐嘅咯。係啊，嗱，下邊呢個茶園同埋櫻花咧係疊埋一齊。嗱，大家可以睇睇呢個畫面。好治愈啊！呢個叫做藍天青山，櫻花茶園，太靚啦！我哋挑戰上去嘛。係啊，我哋要上去更高嘅地方睇睇。越高嘅地方風景越靚。係啊，我哋先睇咗呢一段嚇，但係嗰邊係觀景台喎，嗰邊咁又睇下咯嗰。邊望翻嚟靚啊！係啊，嗱，前面睇到啦，一個觀景台，一個瞭望台。不要看着鏡頭啊，看着我的頭。觀景台睇睇。先去觀景台，再去瞭望台啊！唔係一樖兩樖呃你去嗰啲喎。係啦，呢度係一片片㗎嚇。啊！我記得廣州唔知邊度啊，每年都係嘅，話啊櫻花盛開，跟住去到咧得一樖兩樖呃鬼你去。哇！我呢個咁樣，哇！哇！喺嗱呢個角度睇落去，呢度仲靚啊！遠處嗰啲青山咁樣連綿重疊。哇！這個最靚啊！而且呢度好咧，佢唔會話好多鐵欄杆攔住你，等你挨住鐵欄杆嚟影相，好煞風景啊嘛。兩包鏡，兩包鏡就小心啲。哇！大家睇下，上面一大片都仲係。哇！漫山遍野嘅櫻花。哦，贏到了，贏到了。漂亮嗎？鏡頭不錯的。你試一下嘛。嗯。嚟呢度旅遊好多廣府人。係啊，廣州嘅應該講附近嘅嚇，講白話嘅好多人都過嚟呢邊啊！哇，非常之好睇。回家了，我爺你啊！大家唔見喎，要先翻嚟。捱都未看到幾啊，捱啲捱。下排要婆啦。你的肉给我，快点一点！我要，妈妈我要。哇，好多小朋友啊！
哦，咁佢可能係兩造係咪咧？而家呢個時候咧就係櫻花，咁到時候茶花開嘅時候有茶花。唔知喎，咁就呢啲茶葉有冇茶花嘅？然后大家其实应该全部见，你看你还是。哦嗱，你行到好高都仲有㗎。依家煙花仲地仲係。咁呢邊咧全部都係一片片咧，全部都係啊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咧爬上去啊！哇！嗱，我哋而家咧一路行上去啊！大家睇到嘛？有幾斜？嗱，睇到呢度咧，希望大家咧可以點個訂閱嚇。哎呀，索晒氣啊！嗱，瞭望台喺邊度咧？見唔見到有個白色位置啊？冇錯，就係嗰度。嗰度咧就係我哋要上去嘅地方。所以咧，大家咧，如果覺得我哋視頻好睇咧，記得要點個訂閱啊，唔好錯過啊！好啦，咁呢個艱難嘅過程咧，我哋就唔多敘述啦。我哋去到瞭望台，再見啦！好啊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咧上咗嚟呢一個瞭望台啦。哇，好壯闊啊！呢個景觀非常之宏偉啊，漫山遍野嚇，全部都係櫻花。係嘛？我哋呢個景緻其實係非常之難得㗎。哇！大家睇下，嗱，好啦，咁咧，我哋咧就喺瞭望台啦，睇完啦。呢個應該係屬於櫻花園最高嘅位置啦。咁咧，我哋就馬上咧睇完呢度啦，就要沿住呢一個斜路咧落返去啊。沿路其實咧都好靚嘅。嗱，我哋見到啦，樹影斑駁，配合漫山櫻花。俾大家睇下，我哋上嚟嘅時候，條樓梯有幾斜啦。哎呀嗱，我哋就係由下邊啦，一直咁行上嚟。原來有斜坡。唉，爬斜路咪仲衰啊！我寧願爬樓梯喎。爬斜路得陣先啊。係啊。仲有得上啊！呢度仲有得高啊！再上去應該就唔係瞭望台啦吧，就係茶園嚟㗎啦。嗱，平時咧應該呢啲位置咧就係車行啊，而家變咗我哋咧就人行上嚟啊，遊客行上嚟，少啲腳骨力都唔掂水啊！風水寶地啊，靈光子係咪？有咁大片花。呢度有一個觀景嘅位置啊。哦，不過咧呢度睇唔清。
都係樓上觀景台咧更靚。嗱，下邊嗰個咧就係我哋啱先白色嗰個位置啊，就係我哋啱先咧行上嚟嘅地方啦。大家都睇到有幾遠吧？呢度啊，白色呢度。好。嗱，咁我哋就一路行落去啦。咁啊，落到去下邊咧，我哋再睇下呢一個靈光寺嚇，仲有冇開？有嘅話咧，我哋都行過去睇下。咁我哋落山嘅路咧就唔重重複複啦嚇。我哋先去到呢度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返程嘅路上啦。俾大家睇下呢條路咧，有幾咁誇張啊！又多彎啦，又急啦，而且咧全部都係落坡嘅路啊！哇！咁啊，沿路咧全部都係櫻花種滿晒，好靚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落到下邊啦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我諗咧應該靈光寺咧就已經係唔開放噶啦，因為呢個時間已經去到5點半。不過無論如何，我哋都去睇一眼喺一陣間。係啊，嗱，呢度下邊咧有啲梅花啊，開得比較快啊，但係咧應該都睇得到，係一株株呢啲全部都係梅花嚟嘅。如果到時咧一開咧就好靚啊，又係。好，咁我哋落到下邊見啦。嗱 ，OK， 嗱落翻嚟之後咧攞車。跟住大部隊咧行上去上邊睇睇靈光寺嚇，但係我估計靈光寺應該咧就已經係好似啱先所講啦，已經係閉門謝客啦嚇。事關咧已經5點半㗎啦，正常嚟講咧寺廟應該都係5點鐘咧就閉門㗎啦。但係咧本住我哋中國人咧有一句説話嚇，叫做嚟都嚟到啦，係嘛？咁啊，行上嚟睇下咯。上嚟有一種自然嘅幽靜感。鐵橋簡介，哇！400年歷史喎。咁緊要㗎？鐵橋唔係真係鐵，我知。石橋。係啦，1622年啊。哇！400年啊！你都估佢唔到喎嚇，係咪就係呢條啊？睇下先，係啦，就係呢度。嗱，呢條就係鐵橋啦。就係呢條啊？係啊。哦。嗱，短短地咁，唔好睇小佢喎，400年歷史啊！好啦，我哋行上去啦。咁呢條應該都係冇啊！人哋話嗰條就叫鐵橋嘛，有字㗎。嗱，呢度咧就行到攰啊，食啖伊麵先咁意思係嘛？哦，哇！喺呢度好熱鬧喎，好似江孝子門口嗰條街咁。
嗱，呢度咧有兩條路啊。嗱，咁呢條咧應該係落嚟嘅路啊，呢條咧先至係行上去嘅路，仲係有典故嘅喎。唔係我哋鏡頭歪啊，確實佢真係歪咗。小橋流水，溪徑。嗱，呢度咧又有故事啊，叫做粵東第一山，介於梅縣同大埔之間。新加坡總理啊，李光耀啊。李顯龍、李光耀。啊，都係客家人啊嘛，係啊，仲有葉元帥啦啊！哇！仲有一代球王李惠堂。啊，中國嘅球王係嘛？係嘛？OK。哇！嗱，所以話咧，客家人咧，我哋朝早睇咗一個叫做學宮咧，就自古以嚟咧都係飽讀詩書之後咧，就去用我哋而家現代人嚟講咧嘅話咧，就係叫做去改變世界嚇，創造歷史嚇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其實我哋而家見到咧，客家人喺全球範圍咧，遍佈於各個國家啊。咁咧，亦都係一種我哋叫做點講啊，弘揚我哋嘅民族精神啦啊！我哋客家人咧都喺全球各地咧，為各個地方咧都做貢獻啦，係嘛？你話喺各個地方賺到錢留洋，賺到美金又好，賺到咩錢都好，都係翻嚟建設自己家鄉，建設自己祖國。好似我哋見到梅州都有好多關於譬如話葉劍英啊、紀念啊，同埋我哋今日朝早見到嗰個係叫咩名話？啊，又都係著名商人嚇。啊，跟住咧亦都係捐錢啦，建設家鄉啦。好多啦，好多華僑啊！係啦，咁咧就所以點講咧？客家人嘅精神咯，團結啦。係啊。哦，明崇禎太子啊！寧光子又有關係咩？勸呢個叫太子辭良，寧光子削髮為僧。哦，有啲咁嘅事。明崇禎嘅太子喺陰拿山呢度咧住咗好長時間喎。哦，原來有個咁嘅故事。嗱，呢度講嘅咧就係葉劍英元帥嚇，佢係梅縣晏陽鎮嘅。哦，喺廣州市郊嘅松園賓館啊，係嘛？諗起咗陰拿山啊！原來咁。嗱，呢度咧往遠處睇咧，就係我哋啱先咧所在嘅呢一個叫做櫻花園啊！呢個海拔機。哇，好誇張啊！陰拿喐手。呢個咧就係山門，我哋睇一睇。空門無上門無作門啊！哦，曾獻子我哋見到好多呢個梅州啊，我哋之前講喺梅州咧有好多叫做家鄉建設啊，都係曾獻子啊，
咁啊捐嘅，呢度都係啊。嗯。哦。旅港香園。呢個係山門。應該咧，我哋就入唔到裏邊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可以喺門口睇下啦。佢啲好莊嚴嘅就唔影啦，我哋就入去祈禱下福田義信，國泰平安。按照我哋一貫嘅風格嚇，寺廟裏邊咧唔會影嘅，淨係影外邊，影下建築嘅啫。係，除非咧譬如話好似我哋有啲教堂啊，即係基督教也好，天主教也好咧，佢寫住歡迎拍攝嘅，咁就其實冇所謂啊。咁嗰啲咧我哋可以去睇啊，可以去影。但係咧，一般咧佛寺啊都唔會俾你影嘅，特別係佛堂裏邊啊。係嘛？係咯。一部分咯。可能好早，或者係呢個工作人員啲車，如果唔係都唔出奇。點樣落去啊？係啊。呢度啲鄉里啲車可能係。嗱，佢呢邊咧仲有個古驛道啊，但係咧就唔行噶啦，因為咧你行驛道咧，而家呢個時間咧轉一圈出嚟咧，天就黑晒噶啦啊！如果有時間咧，其實都想行下嘅，不過咧就確實太夜啦。你唔係話咁係人做咩落山都一樣係好多遊客上嚟。係啊。哇！呢度呢個頂鋪唔會快呢隻叫做快樂金銀花。唔係。呢隻叫咩花咧？唔記得。今朝我有睇到人講嘅，係有冇觀眾知道咧？呢個大蠍石喎。高2米。哦。哦。開山祖師啊！坐喺呢嚿石度頓悟啊！哇！睇下遠處風景幾靚。祖師殿內求靈籤，行出去呢度咧就解籤嚇，10蚊雞一籤。呢個又令我諗翻起我哋之前去香港啊，黃大仙又係只求不解嚇，解嘅話你要去樓下有其他地方嘅。哦，不過呢個寺咧，靈光寺咧，佢並唔係嗰啲即係有具體開放時間嗰啲啊，同廣州光孝寺啊都唔一樣喎。好啦，我哋行到上嚟啦，咁啊，暫時睇住咁多先啦，好嘛？嗱，呢度咧就係靈光寺嚇。好，嗱呢部分咧，我哋暫時睇咁多。跟住接落嚟咧，我哋仲有其他嘅安排嘅，咁我哋就後邊再見嚇。好啦，嗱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喺梅州嘅最後一個節目嚟啦啊，就係咧煙花匯演。哇！嗱。
咁喺呢度睇煙花咧就唔需要預約下，但係喺廣州咧，我哋就提前15日先可以預約得到位置啊。咁咪咧只能夠喺屋企睇啦啊！係啦，嗱，如果我哋喺梅州咧，就可以親臨其境咁樣喺頭頂度睇煙花啊！啲花款咧都幾多㗎，絕對唔輸蝕過喺廣州睇喎。廣州係最新係嗰彩色煙花啊，但係梅州好多場喎。呢啲都好彩色喎。哇！哇！
呢個。好似流星咁啊！呢個聽講喺越耐越犀利。好密集啊！佢哋啲煙花。真係頭嗱，我哋極少機會可以感受到呢直接喺頭頂度爆開嘅煙花。
該都睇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差唔多。燒完啦！好啦，各位觀眾嗱，今日咧就係我哋喺梅州嘅最後一日啦嚇，咁咧就年初一、年初二咧，佢哋嘅所有嘅一啲文藝匯演啊，我哋都睇晒啦。咁啊，最尾咧連最精彩嘅煙花都睇埋啦。今年咧就唔喺廣州，廣州咧因為要預約嘅，咁啊啱先講咗，我哋咧就100%約唔到，但係好在咧。我媽媽嗰度咧，即係我媽媽屋企咧，路個天台睇到嘅。不過咧，其實就距離比較遠嚇。咁感受就係咧，喺呢度咧，距離好近啊，就喺頭殼頂爆炸，非常之震撼。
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跟住人群咧散去啦。咁咧今日嘅視頻咧就非常精彩啊！一日之內咧咁啊跑咗好多地方。咁啊我哋會持續更新啊！大家要點個訂閱啊！持續關注住我哋嘅視頻更新，我哋一直咧會往呢往北走繼續玩上去。OK，咁我係盧筍，下個視頻再見啦，拜拜。